各位，呢度就係平泰街市啦。呢度人山人海嚟到呢度買發糕同埋蛋呢個年糕。呢度係太平林嘅商店啦。入邊咧賣好多鋪頭賣布噶。歡迎大家翻返嚟到大街小巷頻道。各位，如果喜歡呢個視頻嘅話，請分享親戚朋友，訂閱我頻道，多謝各位。今日係農曆初八，星期二，2026年，西歷係2月24號。各位，而家我哋走呢條街咧，叫做綠龍軍街。呢個時間就係而家下午4點零同埋今日又係農曆個初八，初八啦，喺越南華人啦好多拜星咁樣我哋轉右手我哋去呢條街叫做富壽街。各位，呢度就係平泰街市啦。呢個鐘數平泰街市都有賣嘅。喺度亦見有幾檔賣生果，有啲鋪頭又賣桔仔、芒果，有啲呢度咧又賣菜，賣瓜瓜菜菜。呢度有見啲鋪頭賣生果，仲有呢邊又見到喺鋪頭賣生果，呢度又見到喺鋪頭賣雜貨鋪賣啲乾糧好似賣米粉麵冬菇薑乾喺度見到鋪頭賣餅餅糖糖。
呢節啊見好多華人字啊，出邊門口有安好多天官地址啊，同埋有念嗰啲紅錢。咁樣我哋再出嚟呢個橫街咧，叫做明鳳街。各位，咁樣我哋走呢條街咧，叫做深德街。深德街呢度啊，朝早好多鋪頭賣早餐嘅。呢個時候都有人賣，但係冇咁多嚇，朝早比較多啲。呢度見到喺鋪頭賣發糕，呢度有賣年糕、發糕。喺度見到鋪頭賣花、賣生果，喺度又見到鋪頭賣發糕、賣大包。我哋見到呢個鋪頭賣發糕同埋年糕，好多人買發糕返去拜神啦。我見呢個姨買發糕返去拜神。咁樣人家就喺度睇同埋買。喺度人山人海嚟到呢度買發糕同埋蛋呢個年糕，好多人。同埋隔離呢度有賣生果，見有賣蘋果天龍果橙
窗呢個鋪頭啊，又係賣年糕、發糕啊！而家好多客嚟到呢度買啊！各位咁樣，而家我哋講呢條街咧叫32號街，以前個舊名叫做陳國橋。呢件32號街啊，見賣嘢食㗎就唔係好多喺度見人家推住個車喺個街度咁樣賣咖啡。我哋對面呢度有橋啊，呢個橋叫繼果橋。之前咧未有個橋啊，呢度呢個出邊呢個繼果呢度個路當人家放工放學嘅時候都會塞車㗎，塞到嚴重咁樣重整咗呢條橋嘅話，就塞車比較少咗好多啦。咁樣而家我哋喺右手邊呢度見好多鋪頭賣二手貨電話喺二手貨電話呢啲就係人家用過嘅。呢節32號街見賣嘢食唔係好多喺度見到個鋪頭賣衫褲見埋男裝嗰啲衫褲見寫住個牌咧係35蚊一件
越南幣35,000一件。見到好多款式㗎。右手邊呢度有橫街咧，叫做羅少街。咁樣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海鹽街。以前個舊名叫做46號。喺度見到好多喺鋪頭幫人家修整嗰啲機動車嘅。咁樣樣，我哋講呢條街咧，叫做陳貴街。咁樣樣，我哋講呢條街咧，叫謝賢街。以前個舊名叫做基隆啊。咁樣我哋走到呢個橫街咧，叫做點知清街。呢條謝賢街好多鋪頭賣嗰啲尖水磨石同埋皮帶、砂紙同埋螺絲。呢個時候咧，有啲鋪頭有賣緊嘅。有啲鋪頭仲閂緊門休緊過年喺度見好多鋪頭仲休緊息過年未開鋪今日初八啦，我見啲鋪頭都未開鋪
各位咁而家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紅房街。喺度見到有鋪頭賣年糕、賣發糕喺度見好多鋪頭賣發糕、賣年糕。今日好多人買發糕、年糕去拜神呢度呢個鋪頭賣好多年糕賣好多發糕呢度真係哇！賣年糕、發糕喺度好多人好多鋪頭賣年糕、發糕兩邊都好多鋪頭賣年糕、發糕，所以華人比較拜神，中意買年糕、發糕年糕、發糕好有意思，好有意思㗎，所以華人好中意買年糕、發糕㗎。所以年糕就係買咗翻去步步高升好有意思年糕。今日買發糕今日發同埋廣府人好有意頭發糕就係發㗎嘛所以好有意思好有意頭而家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鳳興街鳳興街呢度賣嗰啲文具好似買啲絲啲簿啲筆啲擦膠啲尺呢度就係蔡瓊林啦蔡瓊林我哋喺左手邊見到好多鋪頭都未開鋪賣一辣個鋪頭未開鋪賣呢個蔡瓊林而家就賣布呢度一辣都賣布喺度見有幾間賣緊開緊鋪賣緊，仲有啲鋪頭休緊息未開檔嘅。蔡瓊林見好多鋪頭仲休緊息㗎，係未開檔嘅。呢度係蔡瓊林個商店入邊咧賣好多鋪頭賣布㗎，今日都未開檔仲見緊閂緊門
今日已經初八啦嚇，仲有見到好多鋪頭休緊息，過年未開鋪。各位咁樣樣，我哋講呢條街咧叫做麗江涌街，以前個舊名叫做張晉武街。喺個麗江涌街見到呢個鋪頭賣嗰啲鹽啊，一包2包白色嗰啲係鹽啊。喺度見到好多鋪頭有賣嘢食嘅。各位咁樣，我哋講呢條街咧叫做梅尖上街。喺梅尖上街見好多鋪頭都有賣嘢食嘅。咁樣我哋走出咗呢個環街咧，就係後江街啦。喺度麗江涌街好多賣嗰啲小食店啊。嚟涌街見到好多鋪頭賣嘢。
喺度好多謝各位一直以來嘅支持，我哋視頻到呢度啦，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啦。